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炒麵啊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屋企炒麵呢？我未試過，我聽我朋友講話佢咩啊？佢同人爆嗰個麵館嗰度買啲麵返嚟自己炒咁。嗰啲麵呢應該係熟噶啦，我而家就攞嚟蒸一下佢先炒，蒸軟身，蒸佢先炒軟啲。時時喺出邊啊食得多喎，自己又未炒過，試下睇下炒唔炒到食啦今日。炒住咁多，水滾我就放落去蒸下佢，應該就咁炒都得嘅，但係我又想蒸下佢先炒。如果嗰啲係一隻一隻嗰啲麵呢，我都要咩攞嗰啲滾水啊！指下佢先至炒得嘅應該，我呢隻唔使啦，我就係咁樣蒸佢啦。出邊食一個炒麵都幾貴㗎，10幾蚊一個 order。咁我不如自己炒個試下啦，炒得到食，哎呀自己炒嚟食。蒸下佢先，蒸嗰時呢，我就去準備啲叉燒啊、紅蘿蔔啊咁樣嚟炒啦。準備好啲料啦，吹咗幾分鐘應該得啦啩。都好軟身啦，拎起佢啦。嗱，吹到好軟熟，不過好辣。切得好多麵咁。OK， 開鑊炒佢。攞啲豉油啊。因為啲麵咧好食油嘅啫，放啲豉油落去啦。嗰啲洋葱，呢啲係芽菜，綠豆芽菜，紅蘿蔔絲。記得啲料多嘛，出邊order嗰啲呢，嗰啲料冇咁多。不過自己食係咪？放多啲咯，放埋啲芽菜落去啦。啲叉燒落去啦，
屋企自己炒真係抵食啊！出邊炒一個邊有咁多材料放嘅1/4都冇喎，一個 order。放麵啦。放晒落去，我要加翻啲油啊！真係好熟油嘅啫，有啲麵。而家我放豉油啦。好多都冇放個鹽咧，好多啲豉油都唔錯啦。再放啲老抽，有啲顏色，又香啲。最後放蠔油啦。潤啦，我攞筷子打鬆下佢，有啲油，有啲毛，放翻少少糖，調下個味道 ，OK 咯。OK 啦，有得食啦。攞個碟嚟裝起佢先。仲有一樣嘢，放漏啲葱，真係呀！哇，放啲葱先係靚㗎嘛。哎呦，咁論盡喎，飆晒出嚟咯！OK， 真的搞掂啦！炒好啦，因為自己炒抵食啲啊。OK， 一個炒麵得咗。試下味先，睇下。個細味喎，好食，同出邊啲人餐館炒嘅差唔多，應該係佢出邊夠鑊氣啲。真係好食，試下自己炒。叉燒炒麵
一碟，唔錯，試下自己炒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